星期四1月28，999，但願人長久，買定離手。我之前我咪諗咗好多對白嘅，即係譬如講我點樣識你啊，人哋乜乜乜講好多說話，但係去到嗰個 moment 咧，我完全講唔到嘢嘅，我已經係即係眼濕濕地講咗句說話，就係話真係感謝神咧，俾我認識到你咁，跟住話你願唔願意嫁俾我咁樣，跟住佢就諗咗好耐，諗咗好耐咩啫？好啦好啦咁樣。因為佢諗兩件事，一個人呢條友咪傻嘅，咁貴，你接吻好過啦。第二，零下20度，你搞啲咁嘅嘢，我哋點接吻咧？接吻會黐實個嘴唇噶噃。話呢個你都諗埋啊！係幾天？係唔該，Alex。我係邊位？武當山係幾時組團去噶？要 ？Sorry，你係邊位話？我係武當山嘅掌門人，我叫阿娟啊。係。你12月24號係咪曾經上過峨眉山嗰度做過啲事咧？其實冇做啲咩喎。你有冇帶啲玫瑰花上山？我個玫瑰花就唔係我帶上山嘅。哦，邊個帶上山㗎？係我揾呢個嘅酒店去 book 嘅。你喺邊度攞到我資料啊？請問？喺廣播道。哎呀，嚇死人咩？把聲真係扮到好似啊！唔係，我哋峨眉山同武當山係有聯繫㗎嘛。你真係好勁啊哥！你唔好咁講啊，我會囂㗎。你話我勁。奇怪，因為我去咗4天咁耐，你冇聽過個人識講廣東話。我哋有中國嘅特派記者差遣我哋去問清楚峨眉山上當日你哋點樣隔劍？冇隔劍。咁做咗乜嘢啊？好冧喎，仲要平安夜24號放豬喎，好似還神喎。其實就本身冇諗過咁樣做嘅。我嗰陣時就諗住簡單啲，就嚟緊3周年嗰陣時候求婚咁樣。跟住我個 friend 喺四川住，跟住佢叫我哋去就轉話好啊，不如順便去九寨溝或者峨眉山，因為我之前 plan 就等咗成峨眉山睇日出，人哋話係奇景之一咁樣。跟住佢就話好浪漫啊咁樣，既然浪漫咁，就再加多首咪再浪漫啲咁樣，令到一世難忘啊！Hello，唔該 Jackie。係，我想問咧，因為有位先生話約咗你咧，係2位就 book 咗我哋個 special 旅行團，係武當山睇日出。嗰位先生係咪姓陳噶 ？Alex 先生。係啊，係你啦。咁我想問下 room service 提供嘅食物啦，你哋嘅晚餐用膳你想用咩 style 嘅 ？Chinese style 啊，定係 Western style 嗰啲咧？因為我而家唔知道個 information 係點，呢個電話號碼我可唔可以5分鐘後打個電話俾你啊？因為我想 check 翻啲 detail 先，但我會盡快覆翻你電話，O 唔 OK？唔使覆我噶，其實因為你只係接收我呢個信息就得噶啦。喺呢度呢，有一個點唱叫做999，但願人長久。我係郭文輝，武當山嘅第7弟子。我諗緊你把聲好似好 embarrass。恭喜你啊，我哋嘅準新娘子。多謝晒。Hello， 快樂瓶蓋，希望從手中醒來，證明快樂它存在。跟住我就問睇有冇辦法送到花上去，因為嗰陣時係零下20幾度嘅。我個 friend 啱去完四川翻嚟就問我：你咪黐咗線啊？邊有可能有人送到花上去啊？一定超貴啊咁樣。跟住我就上網，好彩揾到一間。原來峨眉山頂上邊有間七仔，門口有花賣噶啦。嗱，峨眉山上面有個地方叫金井山莊啊。跟住佢個酒店嗰個老闆就好人，跟住佢問我：冇問題，你同我講你要幾多支玫瑰花，完美包裝幾錢，咁報咗價俾我。貴唔貴先實質㗎？都貴㗎，梗係啦，無啦啦嗰個完美山莊上邊係要 order 啲花拎咗喺個山莊度，然後就幫你運埋咗上山峰上邊啊嘛，係咪啊？冇錯。最驚嘅最嗰陣係零下20幾度啊，全部結晒冰嘅。我諗緊佢點樣送到上去咧？呢個人行上去嗰陣辛唔辛苦㗎？辛苦啊！同埋啲路唔係你講話我行大帽山兩邊樹叢，一邊係懸崖，山崖峭壁咁行㗎嘛，要嘛？開頭我都以為咁樣，跟住我就去到嗰度，跟住佢就講：即係原來有 lift 搭嘅咁啊！冇 lift 搭㗎，咁就我哋覺得好危險其實，諗翻轉頭，但係我覺得值得嘅真係。到咗酒店之後啦，跟住個酒店個老闆就帶我去房裏面就話：陳生，你陣間去櫃台睇啲花，睇收唔收貨咁。哇！咁好服務嘅，真
跟住佢就帶我去睇，睇完之後好大隻，我未見過99朵玫瑰。原來四川啲玫瑰係好似一個足球咁大，99好似成個地球咁樣。因為點講咧？我係要將我個膊頭咧係伸到最闊，然之後咧先包到咯，真係好大，同埋一隻手咧成4-5 kg 咁重。佢係咪買錯咗99打玫瑰啊？聽錯啲詞語，99打嘛，好似99碌。唔係，跟住我就 ready 啦。因為我哋好希望睇到日出啊嘛，後尾我係問咗佢就話咧，冬天咧1個月咧得3至4日可以見到日出嘅啫。去咗跟住好彩見到日出，跟住非常之幸運地咧，嗰個老闆都好人。有冇淚光啊？你太太見到日出嗰陣時，佢係好感動啊！跟住我帶佢哋嘅地方度準備開始 action 咁樣啦。男生今天分贈女生。跟住我就同佢講話，我係咪之前同你講過話會安排一個你最難忘嘅一個 trip 俾你嘅咁樣？跟住咧佢就話係咩？我話係啊咁樣，你孭埋我份禮物送俾你咁樣啦。咁我就即刻揾個 friend 咧用個 video 咧攔低住佢，跟住我就揾個老闆咧俾個玫瑰花俾我，然之後我跪低，跟住我就話你擘開眼啦！你知唔知第一句説話講乜嘢？粗口，差唔多啦，接近啦。佢就話你黐咩線啊？跟住其實佢講3次黐咩線，跟住佢就話好貴㗎咁多花。嗰個係離晒大口嘅，覺得睇住啲錢喺度笑。我都離埋，咁所以第時佢過咗你門，你睇住佢啊，應使則使啊。成日想買無謂錢，我都係咁話佢嘅。就冇計啊，佢都係為博紅顏一笑，啲 money 都唔要啫嘛。好撐到呢句。你其實同阿老婆仔拍咗幾耐拖啊？其實我同佢拍咗差唔多3年度啦。但係3年之前係完全一滴都唔識嘅。識咗佢半年度，其實我係喺學校識佢嘅，有個女仔喺走廊經過咁樣，跟住覺得好靚，咁我都覺得係非常之吸引我。在這片地，誰碰上誰，相識只因一份運氣。嗰次點解我會見到佢？就因為我去呢個校務處做啲嘢，跟住咧見到佢我覺得好靚，因為嗰時着住成身嘅白色嘅衫同埋條裙。嗰陣時咁啱得有幾件衫又其實有啲黃邊嘅，咁但係佢睇唔到，但係睇到白色。男人就係咁噶啦，係啦，咁即係諗得太多佢。跟住同埋因為我條走廊度行過嚟，咁條走廊有少少背光，咁佢就覺得發光天使啊，真係有問題咯。跟住覺得好靚，跟住我就諗有機會就好啦。咁但係咧，因為同佢工作關係上面完全冇任何機會合作嘅。咁喺度走嗰陣時候，我就同佢講，不如咁啊，提影張相得唔得？跟住佢話好啦，影張相。跟住就不如咁咧，我攞你 MSN 咧，我 send 翻張相俾你咁樣。跟住佢話好啊，跟住我就開始我哋嘅溝通之類啦。哎呀，真係生女第時小心啦！如果教個女唔好立亂俾 MSN 人啦，即係劏嗰個女都唔得。好今日。你有冇察覺到對方有冇咁留意你先？因為我第一次同佢傾偈嗰陣時，佢姓鄧嘅咁樣，跟住我就第一次講Miss 清啊咁樣。叫你勤力啲讀書，唔好成日掛住夾女，英文又學唔好，真係中文都唔好啊咁樣。跟住嗰次佢就話：我唔係 Miss 清嘅，我好耐。跟住我真係有咁講過嗎？佢話有，你真係咁講過咁樣。我真係都唔記得咗，因為嗰陣實在太緊張。正式同你交往係咪真係 MSN 大家慢慢混熟咗先約人出嚟㗎？其實開頭我自己個人都幾細膽嘅。都係嗰句啦，如果佢係怕醜同內斂嘅，呢個世界冇人係怕醜同內斂。即係外學上嘅啫。嗰陣時候係我開頭冇諗住咁早追佢，諗住再熟啲。咁但係佢同我講話有個工程師咧追佢。佢點解會同你講工程師追佢？企喺呢度喎，局中局喎呢下。冇錯啦，佢咁樣講一定有啲意思啊嘛。咁小弟雖然係細膽啫，但係都有明白少少意思。跟住就寫加 action 啊。action 咧即刻就約你出去食飯，咁之後我就好勇敢同佢講，其實你覺得我哋可唔可以即係試下一齊啦？跟住佢就答咗，都可以試下。你估當其時阿嫂心諗咩咧？佢諗咩？我覺得佢係都係黐線嘅。一齊呢個字咁 old school 嘅，而家現代唔係咁講噶啦，小朋友。我記得有一個 series 講過，有一輯有講話咩斑馬啊、拖馬，咪都幾多嘢，你即係學下啲潮語啦。阿 Miss Change 會教你啦，遲啲。係嘛？你過咗門嘅，慢慢教你啊，都係傳咗啲功夫啊。我都係讀啲比較傳統啲學校。喺呢度咧，祝你同你老公仔咧甜甜蜜蜜長
長長久久啊！多謝晒你講晒。咁希望好快聽到你哋嘅電話啊！幾時啊？滿月啊！我哋去少林寺啦！而家叫埋個仔上去啦。呢個男人唔好俾我選中啊！冇3個你收唔到路啊！冇咁多錢養咁多個。起碼一隊球隊啊，或者一隊草蜢咯。嗱，唔好打波啦。咁唔使翻工噶。我什麼